好聲音，10年精彩，同唱未來，青春有夢，我勇敢唱。青春有夢，我勇敢唱，唔單止係我哋嘅比賽口號，更亦都代表咗我哋博愛同青少年同行，並肩追求音樂夢嘅信念。博愛好聲音既亦都係比賽，亦都係推動我哋個人成長、追求突破嘅音樂平台。博愛醫院呢，將會啟動一項全新嘅計劃，帶領優勝者呢衝出香港，走入大灣區，前往內地音樂學院、企業交流學習。博愛好聲音，青少年歌唱比賽，青春有夢，我勇敢唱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年見。